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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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 Team Power。 Hello 天霸，Hello 天霸，咁我今日咧就直擊都未換衫。哎呀，唔緊要㗎，Lu 姐，Lu 姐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平時咧我中意喺個好少 cam 前面換衫噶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哋好開心咧，直擊到阿 Lu 咧做節目前嘅盛況啊。係啊阿 Lu，咁點啊我就見到你啦，好忙咁樣。其實平時喺 Hello 天霸裏邊咧，好少見到阿 Lu 嘅出現喎。咁咧，你平時係咪好忙嘅咧？我冇出現過嘛，我有，啊我有兩集㗎。有兩集啊，係啦。係啊。但係平時咧好難得咧會咁樣見到你咯，係啊。咁因為都出晒名啊，啲 web 最驚我噶嘛。咁呢啲嘢咧就係話其實阿 Lu 咧不嬲都係出名咗係潑辣少少嘅，係咪啊？你覺得？係直，呢啲叫直率直。咁我有嗰句講嗰句好過啲人咁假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其實點解咧之前咧咁少咧，即係淨係 Dixon 同埋 Sandy 嗰集咧你上過嚟，即係我嗰啲咧都係今日先見到阿 Lu 咧，點解嘅？咁聽私家搞作都知道我同的神可能有啲關係嘅。係喎，係喎，因為搞笑，亦都想問下咧，今日最近咧其實好多嘅傳聞我都未答傳聞完，係因為的神我先會幫佢拍咯。係啊，因為最近咧其實好多嘅傳聞咧都係傳緊咧阿的神咧係追求緊你啦，同唔埋係喎，追求緊你或者係係追求 Yannis 啊緊我或者 Yannis 啫。係即係咁其實我當然唔夠 Yannis 比啦，係咪？係咁，其實你覺得你同阿的神嘅關係係點嘅咧？好朋友啦，我好朋友覺得啲歌手朋友都係咁樣答嘅。係啊，你都係覺得好朋友嚟嘅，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好朋友啦因為咧佢同你嘅身高問題啦，兩個係襯啲咧？咁我又唔覺得喎，要揾啲襯啲嘅都更加有啦。同埋我不嬲都係興唔襯嘅嘛，大家知以前已經知啦。係喎，咁啊阿 Lu 啊，咁其實嚟講啦，某程度上咧，阿 Lu 咧都係我哋開台啦，到到現在為止咧，都繼續嚟講咧，都係我哋天牌裏邊做嘅一個老行家嚟㗎，係啊。老行尊啦，係屬於係啊，又做二台啦，又可以做到天炮。咁你覺得有咩感覺咧？其實好多我哋嘅 web 咧都慢慢地進入咗二台㗎啦。你有咩感覺咧？有咩感覺？我入先咯，都係。你又知係啦。唔係，你想知道啲咩感覺先？大家即係你自己覺得喺我哋天炮裏邊啦，同埋二台嘅感覺係點樣咯？其實開頭就好大分別嘅，我自己覺得天炮呢邊同二台嗰邊係好大分別。但係慢慢咧，令到我知道其實都係同一嚿嘢嚟嘅，即係要發生嘅事始終發生。即係例如咧，即係可能你開頭會覺得呢度好小圈子或者好是非嘅，後尾咧發覺原來嗰邊都可能係咁樣嘅喎，只不過你未發覺到，亦都可能調翻轉啦。其實你自己以為呢一邊天炮好亂啊，或者好多是非啊，啲咁多 web 梗係明爭暗鬥啦。係。但係其實再耐咗之後，發現原來冇呢件事嘅，又好似二台咁一個大家庭，係啊都唔奇噶嘛。你有冇同人鬥過啊？我不嬲都唔鬥啦，鬥就唔會有冇人好似對你而家咁啦。有冇人對你為一個競爭對象啊？有冇人搶你啲位啊？有啲人講過話，覺得我即係我聽到好唔開心，因為我覺得佢係我朋友嚟嘅，我估唔到會講呢啲説話。例如咧，佢就同我講咗句話，呢啲咪叫際遇咯。咁我嗰陣時就唔係話擁有太多嘢，只不過係咁啱咧。好佢少少。即係可能俾大家多少少嘢，但係如果對比起 Team Power 嚟講，我係比所有嘅 WebJ 嚟講，我都係佔據得少㗎啲嘢。我又唔會話好想我要做 shop，咁我唔會，咁我自己知自己事㗎嘛，我唔會話好渴求要做啲咩，咁編到埋嚟我會做，即係任何 function 一啲 event 我都會到㗎，我準時嗰隻個啊，仲要。即係你而家話某啲 WebJ 唔準時。即係咁，我覺得係啦，呢啲情況我聽咗，我自己嗰陣時覺得就好驚嘅身邊啲朋友。但係其實啱啱出嚟做事，再諗真啲，其實度度都係咁噶啦。其實呢度已經係好好，同埋其實唔係真係咁複雜。可能自己嗰陣時細個咧諗啲嘢會係偏激少少先會咁樣諗咯。依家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大家庭啦，大家都好開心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都唔做咁耐啦。係啊。咁你其實覺得 Team Power 裏邊咧，你邊樣嘢令你最留戀啊？最留戀係咪我哋啊？ Team Power 有乜嘢令我最留戀啊？係啊。我最留戀係以前做節目嗰陣時，以前做節目嗰陣時係同浩然啊咁嗰啲咧。係。咁雖然好夜㗎，但係你會覺得我都會好俾心機做。雖然而家都會俾心機，但係咧以前係多啲人咧，大家嗰種嘅精神咧會
大啲嘅。依家咧你就會覺得有啲人 Team Spirit 嗰啲好啲係嘛？因為而家可能好多朋友仔要顧慮嘅學業啊，即係揾工嗰啲嘢咧，佢哋未必係唔中意呢度，即係可能你講下科啊咁嗰啲，咁佢真係要出嚟揾食㗎啦，咁佢係唔想離開而離開㗎嘛。咁大家都揾食嘅其實。係啦，咁變咗咧少咗啊，少咗呢啲交流。同埋我就想即係點講，我不嬲都話㗎，要入嚟做 Team Power 又好，做二台又好啦。係咪真係問心？真係只係想做一個 Web J 或者想做一個 DJ 咯？因為太多個心覺得嗱，一來覺得簡單啦，覺得做電台係好簡單嘅一回事。喂，日日翻到嚟，原來開麥嗰2個鐘就喺度廢噏2個鐘就可以噶啦，唔係噶嘛。其實先前 prepare 嘅嘢你哋係唔知，到你真係坐低喺度嘅時候又唔係呢回事。要學嘅，即係啲人成日覺得推 panel 可能自己啲 Web J 咁之間，點解你做極都唔教我啫？其實佢未到要學呢一部分，你係要睇清楚人哋點。到你坐嘅時候，有啲夾硬俾佢坐落去，咪炒粉咯。你個 partner 啊？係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大家咧後輩嘅咧又要聽實，前輩嗰啲咧就要細心睇下，諗下自己係咪咁樣做過嘢嚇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想入嚟呢行嘅話咧，你都要留意阿 Lu 講嘅嘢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又唔叫得話係啲咩，可能我一心開頭入嚟就可能係抱住一個玩嘅心態，同埋我都係尊重遊戲嘅。咁我哋以前係一個遊戲式嘅玩，我哋係尊重遊戲，所以個心態就唔係咁咯。有啲人係入嚟，我都係玩嘅，我都係玩遊戲或者係比賽嘅。但係會有唔尊重嘅情況發生咯，咁唔尊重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就會有好多事發生噶嘛。咁我以前咧我就講到明嘅，大家都知道我係啲咩人嚟㗎，啲熱血青年啊，火爆 BB 嚟嘅。我真係會鬧嘅，我會覺得對不公平嘅嘢嚟鬧嘅。咁因為全靠我嗰陣時肯咁樣講咧，我哋嘅即係可能係阿錦啊、Warren 啊，咁嗰啲就會知道。咁起碼呢個靚妹真啊嘛，咁佢都係講事實啫咁樣，咁就冇咁麻煩咯，因為始終有時見到好多咧，有啲人真係我係好唔中意啲好假嘅人，所以喺 Team Power 我可以同佢合作到啊，或者喺二台合作到啊，同佢做到朋友嗰啲人咧，都係一啲比較真心啲啊，唔會即係假仁假義嗰啲先可以做到朋友咯。你見啦，有時即係我唔會因為我好想做某啲嘢而去付出某啲嘢先至付出啊！即係未必付出嘅，即係可能我本來我因為好想做 show up 啊，所以我同阿 B 你 friend 咯，咁樣唔會噶嘛，即係我唔想呢啲情況，即係暫時嚟講，我唔知呢度存唔存在呢啲情況啦。但係我自己聽咧，我聽我啲朋友點解我會攞啲比喻咧？就因為我啲朋友係做辦公室，即係辦公室特別多呢啲嘢。辦公室政治係啦。真係會有一個秘書或者一個文員仔想高級啲、高薪啲咁樣，會黐埋去個經理度噶嘛？咁我覺得呢啲真係好驚嘅喎！你點啊？跟住你點樣面對你以後嘅人生啊？跟住即係如果有啲過分啲，你點樣面對你男朋友啊？即係我覺得係難搞㗎。我唔希望喺我哋呢啲大家庭上面出現呢啲，哎呀，冇咁感觸，冇咁感觸，哎呀，冇感觸。其實我趕住做節目㗎，你仲有乜嘢問啊？冇㗎啦，唔係我哋今日咧聽到 Lu 嘅感人肺腑嘅説話咧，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即係我覺得咧，我哋 How Team Power 咧，真係好想阿 Lu 你多啲上嚟㗎。唔好，你多啲上嚟啦。其實又要化妝，你睇下今日個樣 hea 到。唔緊要㗎，唔緊要，唔係我哋特登直擊下你啊嘛。哎呀，我真係好感動啊！今日 Lu 上嚟同我哋講一番説話。我驚啲人覺得我唔尊重做節目又咁。唔係，咁樣翻工㗎嘛。唔緊要啦，好多人 hea 過你都係咁噶啦，平時啲人戴眼鏡嘅啫，淨係你都唔戴眼鏡已經算好好噶啦。因為我唔近視啫。你化妝咩？你睇太陽眼鏡噶嘛？係咩？係啊，你有冇喺個袋度啊？我冇。好似有啊，唔係好似執起咗。你想唔想睇下？你又攞嚟睇下啦，即係 Lu 呢啲咧就最真咯。所以大家咧，我希望我都係佢嘅朋友嚟㗎，即係我冇講過際遇嗰啲嘢咯。我講際遇嗰排咧，我同佢唔係朋友嚟㗎，而家先係朋友嚟㗎。你冇係嘛？我執起咗落雨啊！原來呢啲真係最真嘅人啦！今日多謝晒 Lu。